有問題未解決，小芳爆同 Stephy 分手多月。鄧麗欣聯同方力申尋日就透過公司發表分手聲明之後，Stephy 亦喺微博貼上長文細述分手因由。佢直言二人分手絕無第三者，分開只因成全。又表示小芳係佢認識過最好嘅男生，但係做熒幕情侶壓力好大。對於自己未能夠同方力申開花結果 ，Stephy 表示令大家失望，向大家講對唔住。而今日小芳出席活動嗰陣，就對二人分手一事作出回應。佢眼濕濕咁坦白承認，二人喺10週年當日分手，大家已經經歷咗3個月左右嘅冷靜期先向外公佈。但係呢一個決定咧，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嘅決定，亦都唔係 Stephy 一個人嘅決定，呢個係我哋兩個人嘅決定。即係呢個我好想即係俾大家清楚，係我哋兩個嘅決定。其實我哋兩個喺我哋兩個套戲上映之前咧已經出現問題。咁但係我哋嗰陣時係冇選擇公佈嘅原因係因為我哋都怕會有啲唔好心地嘅人會攻擊我哋，會話我哋係電影宣傳。咁所以我哋唔想講住，呢個第一。第二咧，亦都係我哋兩個都係好真心咁樣，好珍惜我哋呢段嘅感情。所以咧，所以大家就決定有個冷靜期啦。咁呢個冷靜期咧，就期間咧，其實我哋兩個都經常出嚟傾偈啦，喺度講嘢嘅。咁喺期間講嘢嘅過程咧，都有傷心啦，亦都有喊啦。咁我哋最後一次傾偈就係都係見面。咁我哋見面傾偈咧，就係喺我哋10週年嗰日，我哋一齊見。咁最後就係和平分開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掹車邊咧，都真係到咗10年。有啲問題係我哋經過幾次見面傾嘅，咁我係解決唔到嘅問題啦。咁但係結唔結婚，絕對唔係我哋兩個嘅分歧。不過係有啲問題係解決唔到。我哋都有即係頭先講啦，都有一段好長時間嘅冷靜期。係我哋兩個人嘅決定。將來嘅嘢冇人知嘅。